勸告一下大家唔好食蛇。如果有信仰嘅，唔好食水魚。因為呢個蛇啊，你睇下伏羲、女媧都係糾纏啊嘛，係個蛇身糾纏，所以呢個蛇係有一個特別嘅一個象徵出嚟。水係無鱗嘅，都係屬於水族嘅嘢，龜啊嗰啲咁啊，都係唔係咁好啊。所以入咗道嗰啲人啊，一個泥鰍啊，係一個非洲鉗魚啊，英文叫做 catfish 啊，好大條啊嗰啲無鱗嘅污糟。泥鰍喺個泥底下噶嘛，你嗰啲 catfish 啊，嗰啲冚唪唥匿響泥樹噶嘛，唔出嚟噶，你要好用力啊，咁樣嚟拉佢出嚟嘅，掘開啲泥。狗同牛都係避免食噶。狗當然啦，佢夜晚同你守門口咧，狗係人類嘅最親密嘅一個，可以話得係伴侶啦。咁所以喺呢種嘅情況底下嘅話，食狗係咪有少少煲逐神靈嘅問題咧？同時咧，你睇下好多香港拍咗好多嗰啲林正英啊嘛，佢都要用黑狗血，所以好可想而知食狗係一個咩嘅問題。